今个礼拜或者今个月啦，今个月咧，我哋想讲下关于钱啊。罗博士对于钱有咩睇法？其实钱其实系即系根据书本嘅定义，俾你害嚟暂存你嘅财富嘅一个媒介嚟嘅啫。啊，即系一系你就譬如我想有啲嘢，我换唔到，咁我暂时 hold 住，我搵到一个人换为止，呢个交易嘅作用。一系咧，你就系储起佢，我家唔用住。第時先用，咁你個都係暫存媒介啫。咁錢其實係最終你攬住幾多，應該理論上嘅意義就唔係太大嘅，因為你都可能換第二樣嘢啫嘛。如果他知道你換唔到嘢嘅時候，你攬住啲錢就冇用嘅嚇。咁同埋錢亦都係要大家認同先得嘅啦。有啲人話因為錢唔係幾多錢最好啊，越多越好啦。好啊，全部錢俾曬你啊，好唔好？咁人哋冇錢嘅時候，你攬曬錢有咩用啊？你冇用嘅啫。你想想是不是当人家都不用那些钱不要那些钱给你了你拿了全世界所有钱 在你这里那为什么你其实你拿着钱都没用你明白吗但是如果不是这么学术呢即是钱对于你来说是即是重不重要呢在现在这一刻或者对任何人来说你一般的生活可以令你无忧甚至令你的下一代或者下一代再下一代无忧其实都可能够了。啊、你再多其實是一種心理上的作用，即虛榮感多一點、啊、或者拿來跟人鬥多，你鬥多其實就對很多人來說不 relevant 的，即全世界你都有個 排名榜看到的、啊、都來去都是那堆人而已，你都是那堆友的時候，你不會去到那裡，你不會鬥到那個層次，你最多都是、哦、不是全世界，我是中國的首富，香港的首富，最巴閉都已經有個榜在這裡了。咁、啊、你其實都明白到嗰個錢其實講緊係你有冇公司上緊市個股價價值幾多嘅啫，講係嗰啲嘢啫，係嘛？咁你再落一浸嘅時候，其實講緊一般嚟講，如果你喺香港嚟講有千萬有億就唔係話好難嘅，即係有個物業已經有。咁、啊、你再多啲嘅話，咁其實即係再多一個零，再多一個 digit 嘅話，即係你可能已經有。不是一個物業，有十個物業，其實已經很夠了，你用很久都用不完。咁實際上，看你怎樣看，你如果 我發覺這個年代的人呢，他們追求的東西開始有少少不同了、啊、不是說只是賺錢，真的有些人會拿錢去旅行、周遊列國 去做事、其實人的、那個、即層次，因為可能早一代那些呢細個係艱難過嗰啲咧，咁就對錢個睇法係比較重啲嘅、啊、即真係要養家、嗯、或者有啲責任咁樣。咁但係你去到一個呢、這個年代，其實即係好少話人話真係話因為唔夠錢餓死，即係好匪夷所思啊！香港發生呢啲事啊，咁你話即係瞓街係多咗，但係其實有啲係選擇性瞓街嘅，即係其實佢有條件可以選擇性瞓街，唔係即係。你可能一些原因和家裡有些拗撬、啊、或者是他本身的、那個人他自己是有些性格上的問題、啊、等等、啊、即那些是個人的現象，不是一個、真的世界逼到埋嚟，咁為世所逼是有的應該，但是比例都是小的始終。咁你如果你真的去到一個大部分人都已經豐衣足食了，其實夠食的，就算你話過了那三年三四年香港都成日衰退啦，係嘛？連續個 GDP 縮幾季都發生過兩次啦。咁你就算係發生啲咁嘅情況，大部分人其實喺日用嘅使錢啊，各個方面其實唔係太困難嘅，唔係話好大問題嘅，都可能掹掹緊啦，但係都叫佢過到啦，碌得過啦。咁碌得過嘅時候，咁其實好多人都會想有多啲錢啊，可能。但是未至於話一種好過分、好離譜嘅追求咯，我估計啊，咁有好多人其實追求啲錢，可能啲濕碎嘅，可能邊度有折扣啊、coupon 啊、減價啊，邊度可以炒啲咩幣啊，可以賺多啲咁多啊，咁樣即係其實可能係嗰啲，咁嗰啲其實都係俾你一種心理嘅作用啫，即係你既然做唔到首富啦，發唔到達啦，可以排唔到名啦，咁你喺嗰啲咁嘅濕碎領域嗰度係攞啲滿足感咯。但是再講，即係褪翻後啲，如果你個人生喺個錢嗰度，其實你都要攞，都係想攞呢種滿足感嘅話，你又唔一定要透過錢去攞翻嚟嘅。啊，實際上你培養一啲你自己嘅興趣啊，或者係嗜好啊，或者係你嘅事業啊，其實好多嘢你都可以令你自己係攞到一啲成功感嘅滿足感翻嚟。咁其實錢係其中一個途徑，但係
錢有時呢樣嘢唔係你話要揾就揾得到嘅，亦都好多好多好多被際遇啊、運數啊，咁你好好多呢類咁嘅因素影響住嘅時候咧，即係唔係你自己控制到嘅咧？咁你攞到嗰個滿足感嘅成功感未必十分高嘅，即係譬如好似中咗六合彩咁樣，你嗰下當然好開心啦、嗯，但係其實你心照啊，即係嗰七八位數唔係你自己揾翻嚟噶嘛，係天跌落嚟，咁你其實呢一種咁嘅。財富啊，你攞嚟炫耀係咩？啊，仲有頭獎啊咁樣，啊最大嗰只頭獎咁點？即係人哋唔會覺得你好叻啦，人哋唔會覺得你咁樣巴閉啫，係咪？你咁巧啫，即係可能係咁樣嘅心態。不如你話你自己一分一毫咁揾翻嚟嘅，你有啲辦法咧就揾多嘅。咁其實呢一樣嘢你就值得攞嚟炫耀。就算你攞唔到六合彩咁多都好啊，你都可以攞出嚟曬，係嘛？咁所以其實即係有時你如果係要攞一種。即係錢呢樣嘢，其實大家鬥數字，你都係攞一種虛榮感啦，即係同你嘅所識嘅人去比較咧。咁有咁多運數，有咁多即係所謂外在因素影響住你嘅多寡嘅時候咧，我覺得即係去到個人去到年紀咁上下，你可能未必會睇得咁重咯。啊，咁同埋有即係去到咁上一年紀，你都會睇到有啲嘢真係錢係買唔到嘅。唔好話健康啊、長命咁簡單啦，甚至好多。一啲幸福感啊，啊，即係譬如好簡單，你有啲人揾到好多錢，但係你花得太多時間去揾錢，結果你放棄咗你嘅愛情，放棄咗你嘅家庭，放棄咗你嘅好多嘢。咁你到你老咗嘅時候，你追唔翻啦。咁你到時你有好多好多錢都好，你其實你都好難買得翻嗰啲嘢翻嚟。咁所以其實錢你最終你如果你係攞時間去換錢，咁你都要因住就話你條命都係有個 finite 噶，即係有個限期。咁你去到某個位。你的時間是不是還應該再換錢呢還是換其他東西呢那你這個自己要度嗯那剛才說到啦什麼叫夠呢或者很多人定義都不同啦但是怎樣或者你平時的經驗呢怎樣控制自己對錢的追求呢就是有些人幾多都不夠的嘛。我冇控制我自己对钱嘅追求啊，即系揾到某个位系咪提下自己应该做下其他嘢？我唔会接受限嘅，我唔会控制。咁好啦，转个问法啦。咁点样可以令到啲钱自己送上门咧？有冇啲特别嘅方法咧？其实，除咗打工之外，唔会有呢样嘢嘅，点会冇呢一样嘢咩？即系唔系你一定系做咗啲嘢？你做咗啲嘢，其實我諗你有啲嘢真係你有咁嘅能力，有咁嘅條件做得好咧，你做好佢。你好多嘢，即係好多嘢，你自己知自己事啦。邊啲嘢係你有能力做嘅，邊啲你中意做嘅，你做好佢。你做好佢嘅話，你去到咁上下嗰條財路就會出嚟咯。我認為啊，好多人可能即係急啊。財不入急門啊！呢個嘢就你太急，你話急於要好快要有好多錢，但係你做唔啱嗰啲嘢，即係你可能做啲嘢唔係你自己嘅能力係所及嘅，唔係你嘅興趣所及嘅。啊，你最緊要做啲你能力同興趣所及嘅嘢，啊，係你有條件發揮嘅。咁你做下，其實你每行行出狀元都嗰句啊，你好似你咁樣做呢行做咗下巴閉啦，好多人識你啦。啊，咁你即系做响咗，做响咗嘅时候，你就自然系啲嘢会嚟咯。咁你唔系话一定要做你呢行噶，系咪？做啲任何一行，嗯，系咪？就算哪怕嗰行你话几咁夕阳都好啊，你都有龙头噶嘛，系咪啊？系任何一行，除非嗰行真系完全社会淘汰咗嘅啫。如果唔系嘅话，你一日有嗰个需求喺度，或者佢个生存空间喺度，你一样可以即系做到个成绩出嚟。是有个讲法就是做啲你喜欢的事啦。头先你话，又或者是做啲帮到人解决问题的事。有人唔系咁谂嘅，好多人谂就系我点样可以最快咧？最快炒 crypto 咁样，咁你系就系嗰个先咧？你唔系嗰饭，你唔系嗰饭，你六万九买 bitcoin， 六万八买咗，咁你点样发达咧？点样快咧？系嘛，倒晒佢就快，即系快又可以快出，即系有时你系咪你熟嗰样嘢？你系咪？啱嗰樣嘢好緊要，你唔啱嗰樣嘢唔好夾硬嚟。可唔可以咁講咧？即係純粹揾錢係揾唔到錢嘅，即係純粹想揾錢係揾唔到錢嘅。可唔可以咁講？即係會有其他嘅，即係我都係講，錢係一個媒介。咁你揾錢其實都係一個 means， 唔係一個 ends。最終你揾錢嘅意義係咩啫？你都係想你嘅將來，想你嘅。
將來的將來，下一代的下一代是、相對來說是舒服一些無憂而已，你是想這樣而已，但你 到時的無憂你都是使的，你都是用的，你不是拿著錢，拿著錢無用，我都是給錢你那怎麼辦，全世界所有錢給你無用的，沒意思的，即你其實如果你知道錢是一個媒介，而你賺錢都是一個 means， 一個手段，不是一個 end， 那你沒必要 去只是純粹為賺錢而賺錢，而忘记了你自己想做的事情和最有能力 做得好的事情。賺錢我想是一个手段，不是最终目的啦。好，今天讲钱讲到你这里，希望大家都会有所得着。最后我们做一个 KC 二选一先。好了，准备了。欸、三年时间定是一亿港币？三年時間定一億港幣啊？係，我諗未來嗰三年比較難揾一億喎，我揀一億。O K， 好，尤其是喺香港，過山車定摩天輪咧？過山車定摩天輪？摩天輪就諗轉嘅，過山車玩啲、啊，過山車玩啲。O K， 摩天輪轉。屋企煮飯定係出街食飯咧？家煮饭出街吃啊，咁睇边个煮啫？你有啲人知道我呢个答案嘅时候，咁啊唔系太中意我话出街食嘅，可能即系某啲人煮你就觉得出街食好啲啦。如果系佢煮嘅话，差唔几啊。出街食即系煮，即系尤其是我而家喺呢度，我觉得个质素差唔多，唔系差远。OK， 二月情人节啦，送花定送朱古力咧？我習慣上送花嘅，習慣係送花嘅。雖然佢都中意食朱古力。好，逐個問問啦。頭先你話，如果係未來三年嘅話，你會揀一億港幣多過三年時間。喺呢三年難搞啊，即係冇咁快可以叫做翻得到身住。係啊，但係如果話我俾翻三年時間你同一億港幣咧，係咪？唔係你三年時間咧，你最多個底，即係嗱，你如果你炒市咁講啊，未來一兩年應該有個低位，咁但係你跟住都係得翻一兩年時間上嘅啫，一兩年時間你攞幾多本先可以揾到一億？呢個都要好大本先得啊！咁所以即係咁樣因過你，即係唔好話我就話擺收息啊，唔好做啲咁戇居嘢啊！即係你話即係我鬧個底，然後上翻嚟咁你。我當你嗱，你講股啊，萬四上到兩萬四啊，好唔好啊？兩萬八咧，一倍啦。咁你上一倍我要揾到一億，咁我都本身要有一億，我先揾到一億啦，係嘛？咁我要成億抌曬落去，我成億抌曬落去，大佬我要留得好準，我要留到個底樓，哎最底個位，留到最頂個位，即係難度高咯呢、這個。OK， 好，過山車係純粹因為過山車刺激啲啫。過山車有啲向前感啦，即係摩天輪，喂，都係嗰個圈嘅，走唔出嗰個胡同啊。OK， 頭先解釋咗啦，屋企煮飯、出街食飯，你揀視乎邊個啦。頭先你話，頭先最後送花差唔多，送花送朱古力習慣係送花嘅。送花咧，你對收嗰個嚟講有啲炫耀啊嘛，周住周街行啊，擺喺度。擺喺度曬啊嘛！啲朱古力咁樣好大牌，都係台面一嚿嘢啊！okay. 你要從對家角度諗諗。咁好啦，大概咧二月講到嚟呢一度先啦。本身咧呢個節目咧係做六集嘅啫，之前話咧同大家度過呢個紅市嘅，咁但係咧都知道大家想睇羅博士多啲，或者想聽下佢講其他嘢多啲啦。咁所以咧嚟緊應該嚟緊六個月咧都會繼續見到阿羅博士同我一齊傾偈嘅。今日咧講到嚟呢一度先，拜拜。好，拜。